好快樂。好啦，休息翻嚟咧，繼續今朝早新地好快樂啊！進入品味生活圈嘅環節啦，每個星期咧，小媽麥卓華都會請嚟一位嘉賓啊，同大家介紹下點樣可以喺生活入邊咧加添趣味同埋品味。今日呢個咧真係一個好有品味嘅活動嚟，而且咧係嚟自一個可能大家都未必咁熟悉嘅文化。不過呢一位朋友咧，廣東話都係好流利嘅，所以大家咧就唔使擔心啊！佢係嚟自 Dance for Life， 亦都係 Dance Nefertiti 嘅May啊，May你好，早晨。早晨 Nefer 呢個時間上翻嚟啊！我哋嘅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咧，都可以睇到今日呢一條嘅同步直播。頭先咧我就講過咧，你哋嘅品牌咧兩個都係同 dance 有關啊！咁我相信咧，其實咧你哋機構一定係同跳舞有關。不過一開始嘅時候咧，我都提到呢一個咧就唔係我哋認識好深嘅文化，不如你介紹一下呢個係咩文化嚟嘅咧嚇？好啊。咁呢排咧，政府都推廣好多中東文化，係咪啊？咁我咧就係7年前已經開始咗推廣呢一個埃及文化啦。係你淨識唔識講 Egyptian 㗎？唔識嘅，唔可以。係咪啊？唔可以拋書包嘅。唔係我而家見到好似話要的士司機都學噶嘛。其實咧好多中東人都識講英文係真嘅。係，所以其實講英文就得㗎啦。咁多位朋友。同埋咧，我係埃及咧，其實佢哋好中意見到外國人嘅。佢哋會追住我哋影相嘅。咁佢哋好好客啊！呢個都係佢哋嘅文化之一啦。所以我好中意佢哋文化。咁佢哋會識講謝謝你好。咁唔怪得我哋都要學佢哋嘅語言啦。係啊，佢哋見到我哋就會係啊，佢會見到我中國人樣，佢會講國語咯，係啊。係，所以大家咧，即係其實咧都唔好笑。我哋成日都覺得學定一句半句旁身咧，對於別人嚟講，你未必係溝通嘅作用，反而咧就係一種咧好禮賓、好禮遇嘅一種感覺。如果你識講Salam alaikum 咧，即係早晨啦，或者好似都比較複雜喎。咁佢哋即係 hello 咁咯。咁佢哋其實佢哋嘅文化，佢好有禮貌。佢哋講嘅日常生活咧嘅説話咧，都係好 sweet 嘅。係咁啊！呢一個文化咧，相信咧都要多啲時間咧，慢慢去浸淫同埋培育咧，先至可以咧深入咁樣去了解。不過咧，要了解一個地方嘅文化咧，我相信啊，由佢哋一啲嘅文娛活動開始咧，應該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阿 May 咧就好有心嘅，其實喺過去咁多年咧，佢一直咧都有做緊一個活動啊。呢個活動咧就係香港國際埃及舞蹈節，今年咧就嚟到第7屆啦。我知道今日咧你主要都同我哋介紹咧呢一個活動。嗱，其實呢個活動咧中間咧包含嘅話明舞蹈節啊嘛，就唔係一日嘅活動咁簡單，有啲比賽啦，有啲工作坊啦，亦都會有咧係一個我哋叫晚會啊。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成個活動啊？好啊好啊，可唔可以分享下呢個 poster？好靚，好色彩繽紛嘅 poster 嚇。咁我哋咧今年嘅舞蹈節咧就有5日。咁就11月23、24咧就係工作坊，大師工作坊。咁埃及嘅老師咧，舞蹈老師就會嚟嘅，教我哋跳舞啦。咁香港同埋即係我哋本地嘅 dancer 啦，同埋外邊嚟嘅 dancer，包括日本啊、韓國啊、其他地方啊、歐洲啊，咁佢哋都會一齊嚟係學習啦、跳舞啦。咁然後咧，我哋25、26號咧，星期1、2就喺香港大會堂嘅劇院有2個演出。咁晏晝咧25、26號咧就係一個國際性嘅比賽。個舞蹈嘅比賽係哇，其實咧我哋聽到咧都好豐富啊。不過咧，頭先我咧就最吸睛嘅一個位咧就係，有啲大師咧係由埃及嗰邊咧嚟到香港嘅喎。喂，我想問下咧，其實咧喺埃及要成為一個舞蹈嘅大師或者係一個表演者咧，要具備啲咩資格？同埋埃及舞本身有啲咩特色咧？嗬？好啊，咁大家都知道舞蹈咧就係一個 universal language 啦，係 body language 啦。咁頭先我哋講咗啦，認識文化可以經過文字啦、語言啦，但係經過舞蹈咧，對我嚟講，我覺得仲快、仲有趣嚇。咁喺埃及咧，其實同其他每一個地方都係，你要跳舞咧，成為大師，當然你要努力學習啦，係咪啊？你有天分會有會快啲啦。咁但係其實好似我哋香港人咁，經過學校去學習。咁喺埃及咧，如果你係想成為一個國家舞蹈團嘅成員咧，咁就佢哋得一個學校嘅啫，就係埃及國家舞蹈團嘅學校。咁裏邊有4年嘅課程。哇！即係好似我哋香港嘅演藝咁樣，即係你首先要考到入去，佢要收你先啦。係啦。咁
其他咧，平時喺日常生活裏邊，如果小朋友中意跳舞嘅咧，佢哋都一樣可以揀呢個芭蕾舞啊、爵士舞啊、其他拉丁啊，同我哋一樣，即係又可以有好多個舞蹈嘅學習嘅機會。咁但係成為民族舞咧，埃及國家民族舞蹈團咧就係要經過學習。咁你然後咧就去 audition 啦，考入去啦，咁就成為國家舞蹈團嘅團員啦。係，咁啊提到咧，即係嗱國家舞蹈團嘅團員咧，即係今次有部分咧都會嚟到香港。喂，嚟到香港工作坊，其實呢啲工作坊主要咧係會針對啲咩朋友？嗱，今年咧可能個時間上咧就問啲啦。不過其實你服務咗啲咩朋友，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好啊，其實香港都有一群舞蹈工作者啦，或者舞蹈家啦，或者舞蹈學生啦，佢哋都有喺過去呢幾年咧，同我哋一齊去即係分享過呢或者學習過啦。咁佢哋都會嚟嘅。咁然後頭先我提過啦，國外嘅老師啦，佢哋都會帶埋學生一齊嚟嘅。咁呢啲朋友咧都係開始咗，即係都有一啲經驗。咁當然頭先我提過有老師啦，國外老師。咁呢啲老師同埋學生，包括我同我啲學生啦，或者本地嘅即係朋友啦，佢哋都會嚟一齊學習咯。喂，我想問下啦，其實咧講咁耐咧，埃及嘅舞蹈，頭先咧都輕輕介紹過。今次喺你哋呢一個最尾嗰一日嘅慈善籌款嘅眾樂之舞嘅呢個晚會入邊，我哋會有啲咩特別嘅嘢可以睇到，或者會覺得喂，其實咧一般我哋香港嘅市民咧，未必會想像到嘅，係會留下深刻印象嘅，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咧？可以啊，咁頭先我提過啦，咁我推廣呢個舞蹈咧，就希望推廣文化嘛，尤其是中東或者埃及係其中一部分啦。咁喺我覺得香港認識西方文化、東方文化係比較多啲機會，但係中東文化咧就比較少。咁我希望就經過舞蹈帶出嚟啦。咁所以當晚嘅演出咧，你會見到咧喺呢一個地區埃及呢個國家裏邊咧係有唔同嘅 style 啦，唔同特色嘅舞蹈啦，因應佢嘅歷史嘅潮流啦，地理環境啦，風土人情啦，咁都有唔同嘅舞蹈品種出嚟。咁你當日咧就會可以睇得晒咁多種啦。即係話唔需要咧花好多時間或者氣力去唔同嘅地方，我哋都可以見到唔同年代、唔同地方嘅一啲唔同品種嘅埃及舞蹈。我哋叫，譬如你會見到現代版，好多人都聽過土鼻舞。其實土鼻舞嘅源頭咧就係埃及嘅民族舞啦。咁咧就係某啲場合裏邊你會見到，例如你會去娛樂場所啦、電視啦、電影啦，同埋婚宴啦裏邊你會見到啦。咁但係其他時候咧，喺唔同嘅地區，譬如喺山區啦，喺沿海嘅區啦，有水手舞啦；山區你有農夫嘅舞啦，有藤匠舞啦；喺沙漠裏邊有西部沙漠嘅舞啦，沿住地中海嘅有近地中海嘅亞歷山大帝國嘅 style 嘅舞啦，咁所以其實係好豐富嘅。其實咧，即係小麥麥翠華咧，過去幾年咧都有去欣賞咧呢一個嘅晚會啦。初初咧都抱住一個心態嘅，就係去睇同埋去支持。唔係喎，你好似有跳添喎。其實咧，即係慢慢咧，你會覺得咧嗰個文化咧係你唔熟悉都好啦。正如咧頭先咧阿 May 咁講啦，佢哋嘅人咧係好親切，佢嘅嗰種親和力咧係融合咗落去成個表演入邊嘅時候咧，你係好開心嘅。嗱，尤其是舊年咧，我記得我睇嘅時候咧，有一啲香港嘅學生啦，同埋學舞嘅朋友咧，都有份喺台上面參與。嗱，雖然水平當然冇讀咗4年，跟住之後表演咗咁耐嘅一啲埃及國家舞蹈團嘅團員係咁精湛，即係點解會話佢哋精湛？就係你見到佢哋嘅舞步係複雜好多。但係我發覺原來咧喺香港，無論係由阿 May 教出嚟，定係咧喺嗰啲工作坊上面咧，佢哋學習完之後上台表演咧，其實都幾犀利嘅。喂，阿 May，其實我想問下，會唔會學埃及舞係好難，定係話真係工作坊幾堂都開始有啲基本舞蹈可以睇下嘅咧嚇？嗱，我哋可以用唔同嘅方向去睇呢一件事啦。咁學習任何舞蹈，我細個時候都係跳中國民族舞嘅。咁任何嘅舞蹈，或你學 ballet 好、jazz 好、Latin、ballroom，都係需要時間嚇。咁再加上如果你要研究埋佢個文化背景、音樂嘅複雜性咧，你更加要需要好多時間去鑽研。但係我哋其中一個目標由另外一個方向去睇咧，就係我哋經過呢個舞蹈去感受佢嘅文化。咁你唔需要話要跳好耐，但係當你譬如你上次見到我哋啲學生跳呢一個農夫嘅舞啦，農家村女嘅舞啦，佢哋好開心啊！咁呢一個
除咗技巧上邊我哋需要推廣咧，其實我最主要推廣個文化嘛，就係嗰個開心嘅感覺啦。咁我哋頭嗰幾年做完之後咧，有啲工作坊，雖然啲朋友咧或者係佢嚟自唔同個背景、唔同嘅年齡嘅，佢哋佢哋好開心嘅，或者觀眾睇完出嚟，佢話我唔知佢唱乜嘢啲歌係咩，我未接觸過，但係我感受到佢哋好開心嗰個情懷。咁呢個就係我覺得。係啊，我好值得做嘅嘢。呢個真係嗰個獨特性啊！因為咧當時咧，我記得咧，所有嘅樂器咧都係一個現場嘅演奏。係啊，有陣時咧，我哋香港睇啲小型啲嘅演唱會，或者都會用一個播帶。但係咧，真係一個喺成個舞蹈入邊啦，本來音樂咧可以係播帶嘅情況之下，佢哋都全部用晒一個現場嘅演奏，而且啲樂器好特別嘅喎，我見到。係啊，我真係好during Covid 嗰陣時咧，嗰陣時我就冇帶樂師嚟啦，因為比較困難啦。咁但係可能嘅話咧，我都希望帶到埃及嘅樂師嚟，因為樂器咧可能鼓啦就好特別啦，因為埃及嘅鼓啦，所以打出嚟係唔同嘅。咁多位朋友，譬如你見到有啲其他嘅樂器啊，oud 啊咁咧，係一個好特別嘅中東樂器。咁我哋香港比較少機會睇到。咁其他當然香港都有，但係彈嘅時候咧，你要有嗰個文化背景嗰個味道咧，就一定用即係可以嘅話，就埃及大師嚟啦。咁所以我好辛苦，你都邀請埋佢哋嚟。唔止辛苦啊，銀包都辛苦嘅。不過我哋而家呢個時間休息一陣，等佢冇咁辛苦先啦。轉頭翻嚟，我哋繼續今朝早嘅品味生活圈。新地好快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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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哋休息翻嚟咧，繼續今朝早嘅新地好快樂品味生活圈啊！直播室入邊咧有小乜麥卓華喺度啦，喺我身邊嘅咧有我哋今日呢一位嘉賓啊，嚟自 Dance for Life 同埋咧 Dance Nefertiti 啊，咁都係創辦人嚟噶啦。阿 May 喺度噶，阿 May 你好。你好啊。上翻嚟咧，原來生活好快樂嘅 Facebook 專頁啊，因為今日咧我哋介紹嘅嘢一轉頭咧都會有啲畫面咧可以俾大家睇嘅。喂，我知道咧成個活動嘅組成，除咗頭先咧我哋介紹咧呢一個嘅晚會咧係非常精彩之外咧，當中咧都有一啲慈善啦，同埋有一啲咧教學嘅元素喺度嘅。除咗頭先提過啦，有一啲嘅埃及舞蹈班之外咧，其實埃及舞同身心靈健康咧都可以結合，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好啊，咁我籌辦呢一個 Dance for Life 呢個慈善機構嘅原意咧，就係希望經過舞蹈咧。擺翻落去我哋日常生活，咁喺我哋嘅除咗身體會健康啦，跳舞當然係一個好好嘅運動啦，亦都令到我哋心靈上有一個舒緩嘅作用。咁呢個係我自己嘅身同感受，所以我希望即係分享翻俾其他大家嘅。係啦，咁點解要用埃及舞咧？咁其實埃及舞咧係頭先我哋講過啦，佢哋我嘅民族性好開心嘅。咁呢一樣嘢咧，我就希望我覺得我哋好需要，我自己好需要啊。咁我覺得香港都好需要。咁當你跳呢個舞嘅時候，除咗健康咧，就係心靈舒暢啦，咁同埋咧，我哋發覺咧，我經歷裏邊咧，有啲同學佢哋可能諗住嚟玩下嘅啫，咁但係原來我會講好多
文化背景嘅中東文化背景嘅關於個舞蹈。咁佢哋都學咗好多新嘅事物嘅時候咧，佢哋可能翻去又會睇多啲呢一方面嘅資料啊、資訊啊，或者上網啊咁。咁佢哋嘅生活圈子咧都會同埋眼界咧都闊咗。咁我覺得好值得去做呢件事，咁所以就用呢個慈善機構嘅模式去推廣啦。有陣時好得意嘅，研究一個地方嘅文化，你又完全唔認識，可能覺得陌生，可能會覺得好似同自己冇一個好直接嘅關係。即係譬如話，我哋可能喺亞洲地區啦，同埃及，其實有陣時你真係會覺得好似大纜都扯唔埋。但係一去到一啲文化，尤其是同舞蹈同音樂相關嘅嘢呢，好多時你做完之後，你會發覺原來都有啲一脈相通嘅地方。尤其是呢，音樂同埋舞蹈呢，都係可以呢治癒我哋嘅心靈啦。所以呢一方面呢，我相信呢，阿 May 都係專家嚟嘅。即係平時呢，除咗係呢一個嘅舞蹈節之外，我知道喺 Dance Nefertiti 呢，你哋都有去幫好多唔同嘅朋友去譬如話教佢哋埃及舞啊，同埋其他嘅身心靈服務嘅喎。係啊，咁我哋除咗通過埃及舞去推廣嘅文化同埋身心靈健康之外咧，咁我本身係物理治療師啦，咁所以我其中教嘅班咧，我哋好多張刀啊，張嚟，張刀唔嚟，都盡量我成日都話做到就做啦，係。咁其中一個班咧就係推廣用舞蹈擺翻去日常生活啊嘛，頭先我提過，咁我哋就將舞蹈嘅動作加埋音樂，係啦，一個唔同嘅音樂嘅背景，咁利用呢音樂同埋舞蹈呢兩樣嘢咧，去幫助有需要嘅人士，咁可以係唔同年紀啦，身體有唔同需要嘅朋友啦，亦都係一個康復嘅班嚟，咁所以都好開心。我哋跳得，我哋最大年紀嗰個朋友嘅學生係92歲。所以身同心咧，其實咧都可以照顧到呢樣嘢，真係咧非常之值得支持。不過如果要支持呢一個舞蹈節咧，最好嘅方法啦，當然係一齊嚟欣賞咧。頭先同大家介紹過咧，就喺11月25同26號咧嘅眾樂之舞嘅慈善籌款晚會啊。呢個晚會咧就會喺大會堂舉行啦。點買飛咧？係咪？我哋可以上去呢一個城市電腦售票網啦，咁而家已經係開始咗賣飛噶啦。咁65歲以上嘅長者或者全日制嘅學生咧都有半價嘅嚇。如果咧想透過呢一個嘅表演咧，去認識多啲埃及嘅文化同埋埃及嘅舞蹈，小馬莫卓華咧可以話俾你聽咧係相當之精彩，因為當晚咧繼續會有一個現場嘅樂師啦，同埋咧配合翻好多唔同國際舞蹈家啦。係啊，呢樣嘢真係好緊要，因為香港其實真係唔容易可以睇到呢類型嘅埃及文化舞蹈啊。係啊，同埋我哋今年都好開心啦，得到埃及領事嘅支持啦。咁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即係 recognition，即係我哋做嘅嘢都係一個正統嘅方向啦。仲有多一個嘉賓喎，今年好似係會見到你喎。咁啊，大家要記住啦。如果咧為咗支持我，去一齊支持咧呢一個嘅眾樂之舞嘅慈善籌款晚會嘅話咧，記得買飛入場啊！係啊，咁除咗你可以欣賞，仲有你喎。你每一年都係壓軸表演㗎喎，我知道。另一個方向咧，我想表演。頭先我哋提過，我哋香港嘅學生都有跳，係咪？我亦都有跳。咁我好想分享呢一個信息咧，就係我哋唔係本土人，我唔係埃及人，但係我哋如果用心去學咧，我哋都可以融入佢嘅文化，我哋可以經過我哋自身可以表達其他人嘅文化。咁所以就係體現咗呢一個舞蹈音樂無疆界。而且世界和平係最緊要。我相信透過音樂好多嘢都可以解決，同埋可以舒緩咯。我覺得係啊，尤其是而家時勢，大家都知道比較即係，我覺得係混亂啦，窄啲啦，係啦。咁但係經過，我好希望喺呢一晚，除咗我哋自己好開心去欣賞，點解我哋叫眾樂之舞咧？就係一定要分享嘅。眾一定要獨樂不如眾樂嚇，就係呢個原因。咁 at the same time 咧，我哋可以係幫手，大家都分享到呢一個唔同國家、唔同文化背景嘅人，你會見到唔同國家、唔同文化背景嘅觀眾一齊去分享一個好開心嘅晚會。喺呢一個 moment，你會
對我嚟講，你會感受到有個和平嘅氣氛喺度。係咁亦都做咗一個慈善嘅意義啦。咁可以繼續去我哋籌得嘅錢呢，都係繼續擺翻去慈善機構嗰度去推廣呢一個文化。所以呢樣嘢嚇要大家嘅支持啦。記得咧可以咧上網咧都可以揾到嘅，可以揾翻咧香港國際埃及舞蹈節2024咧就可以睇到詳細嘅資料啦。今日再一次多謝阿 May，多謝晒。多謝晒。